轉場北角呢間天然椰子號，主要賣香料同埋椰汁年糕，仲有最出名嘅3隻貓店長。人靠衣裝，貓都唔例外，唔同嘅裝扮都別有一番風味。睇下黑椒，帶住黑超，一身威風。黃薑就出名細膽，真係唔夠薑啊！椰汁就好八卦，睇下佢成日豎起隻耳仔偷聽㗎。其中一個就黑椒啦，一個黃薑啦。佢嚟嗰時係3個月到啦，咁養咗之後咧，覺得佢品性幾好喎，好親人啦，同埋佢又好謝啲客啦，所以咪留低喺鋪頭咯。但係咧，佢又幾乖嘅，佢肯着呢啲衫咧。嗱，呢啲衫幾得意，又肯戴眼鏡，係得佢肯嘅啫喎。阿黃薑完全唔肯合作。出嚟啊！匿埋咗好耐嘅，又驚。係夜晚咧收鋪咧，嗰時夜晚7點到啦，咁晚晚都出下嚟食下嘢嘅啫。嗱，食完嘢冇得影㗎啦，見唔見到佢啊？匿埋。我哋間鋪嘅特色咧設計幾好啊，得一條貓嘅通道，後邊有廁所啦，又有嗰啲貓床啦，可以方便啲貓上落啦。同埋咧啲客咧就好中意個嘢嘅。你唔俾椰汁食，唔識你手嘛？聽啦，識唔識啊？識就冇。有一隻。嗱，呢度啲貓嘅相咧，嗱，每一張都係嗰個客人啦，每日收工6點鐘好準時嚟嘅佢。呢張咧就澳洲嘅鬼婆影嘅，散落俾我啲爸爸睇到，就係黑椒嘅，個個都嚟探佢，就算喺好遠啊，唔買嘢都嚟探佢啊。我哋成日上電視嘅，有人睇報紙睇到咯。我哋嗰時拍好多嗱，好似有麥包都嚟拍過啊，佳視遊樂團啦。嗰時我哋拍緊嘢嘅，幾盞射燈射住佢，個黑椒唔怕手，淨係跳出嚟，咁上埋鏡咯，咪影到佢咯。麥包攬住嗰隻係佢嚟嘅，得6個月啫嘛嗰時。同埋佢係有性嘅啲貓，真係你對佢好會對你好喎，即係唔會話即係唔係處關係，已經係咪朋友關係咯？但係啲貓咧，其實佢心目中咧，佢都唔當我哋係人嘅，佢係當我哋係同類。咁貓同貓會相處咯，我哋變咗，就唔係話主人僕人啦，唔係呢啲嘅，我哋唔係。可唔可以送一句話俾貓貓？阿花你就要真係要健康啦，因為你病我哋又唔知，又唔識出聲啊嘛，咁就乖乖地啦喺度睇住個鋪頭啊，同啲客人玩下，大家都好中意你嘅。同黑椒講咯，最中意係你嘅。貓店長除咗作為一間鋪頭主要吸引客人嘅角色之外，佢哋更加係一種陪伴，一個小生命，用佢哋嘅腳印印證香港舊區最獨有嘅人情味。